好啦，今日教大家數學先。嗱，今次咧我第一次用呢個嘅 Microsoft 嘅 Surface，咁咧同大家係介紹數學裏邊嘅問題嘅。咁咧今日我想同大家介紹咧就係關於 formula 嗰啲嘅工程式啦。見到李 Sir 喺後邊喎。我哋背後嘅男人就係好，黎達強老師啦。好啦，咁而家咧我哋而家試下咧就做第14題。好啦，咁裏邊講到咩咧？A square 加 A 等於5，呢個係俾一個定義啦。我哋要做咧就係2A 4次加4A 3次加3A 2次加 A 加1。喂，啲字出嚟都好核突喎，一定係個 surface 嘅問題啦。好啦，咁咧見得到呢個 2A 嘅4次啦，咁咧其實可以將佢抽出嚟做一個通分母嘅。咁我哋照寫翻 2A square 加 A， 跟住括住佢，咁咧我哋乘翻 2A square， 咁就可以對應翻呢度咧出翻個 2A 4次噶啦。然之後喺右手邊咧加 A 乘翻 2A 嘅 square 咧，即係 2A 嘅3次啦。咁剩翻咧係剩翻兩個 2A 嘅3次。咁我哋可以繼續抄落去噶啦喎。2A square 加 A， 咁咧呢度再乘翻 2A， 係啦。咁喺呢個位置咧就會係 2A 嘅3次啦，再加翻左手邊呢個 2A 3次咧，啱啱咧就滿足咗呢個 4A 3次嘅條件啦。即係睇第三嚿咯喎，係 3A 嘅2次。3A 2次咧，今次睇呢一個位啦。咁咧就係 2A 乘翻 A 就係 2A 嘅 square 啦。咁剩翻個 A square 就叉翻落去。係啦，餘下嘅都可以照叉翻。咁就係 A square 加 A 加1啦。如是者咧，我哋咧將 A square 加 A 等於5呢個俾我哋嘅假設咧，可以掉翻落去，就係5乘翻 2A square， 再加翻5乘翻 2A， 再加翻 A square 加 A 加1啦。好，呢個位置咧個答案已經呼之欲出噶啦。我哋做一啲嘅算術啦，咁就係 10A 嘅 square， 再加翻 10A， 係咪？再加翻 A square 加 A 加1。嗱，去到呢個位置咧，大家以為可以 A square 咧加翻落 10A square 嗰度，嗱，千祈唔好咁樣做啊！呢個係災難性嘅，變咗 11A square 加 11A 加1，咁啊好難計嘅。我哋咧應該將 A square 加 A 咧呢個特性咧照代翻落去頭先嗰個假設裏邊，咁咧就變咗係 10A 嘅 square 加 10A 再加5再加1。如是者咧，我哋就會出到 10A square 加 10A 加6啦。咦，好似仲未見到有答案喎。係啦，因為咧我哋仲未將呢個5代翻落去啊嘛。係啦，咁如果代翻嘅話咧，就變咗係5乘以10，再加翻6啦。答案咧就係56。咁即係 multiple choice 嘅 C 啦。係啦，答案就係 C 嚟嘅。好，咁啊第14題咧，咁我做咗個 demo 同大家試咗啦。咁同學仔而家咧試下用2分鐘嘅時間去做第15題啦。等我 set 個 timer 先。係啦 ，timer 呢度2分鐘。好啦，而家開始做。OK 啊。
而家 set 咗個 timer 俾佢哋做啊，計緊時咯。嗯。咁即係佢哋同步就做緊㗎咯係啊，擺條片上去就俾佢哋做。喎。咁佢哋喺邊度做啊？我擺上 YouTube 咁樣唔係，佢哋係用咩做啊？用張紙做啊定咩？用張紙嚟做。即係有個 worksheet 可能係嘛？係啊，不過呢個都係自學模式嚟嘅。嗯。咁佢哋自己做完，我俾埋個答案佢哋睇咯。嗯。有問題嘅話，咪喺網上邊問咁樣，或者過嚟問咁樣。嗯哼。好悶。我都係抽啲可能有挑戰性啲嘅題目俾你哋做。得 OK 㗎，可以嘅。咦，趕唔切喎！好難題題都做晒。咩啊？好難題題都做晒，會錄死嘅。唔會。即係做做啲答案冇乜人性。即係意思係用嗰個叫咩出版商嗰個答案攞出嚟，哦，係啊，係啊。嗰啲係冇乜人性。好，時間就夠啦，唔知大家做成點樣呢？好啦，大家知唔知答案係幾多啊？答案係 C、D， 兩個都錯，係 B。有同學可能驚訝啦，點解答案會係 B 嚟嘅呢？好啦，等我哋一齊咧去睇條題目先，放翻大啲個芒。而家咧就問喎，唔好問住 given 咩先？而家 given 咧1加2加2嘅 square 加2嘅3次加到 n 咧就係2嘅 n 加1次，就揀翻1。好啦，寫翻出嚟先，2加2嘅 square 加2嘅3次加2嘅4次，一路加到係2嘅 n 次咧，就會等於2嘅 n 加1次，揀翻1。呢個俾我哋嘅約定嚟噶嘛，嘅假設嚟噶嘛。咁題目要求啲咩嘢啊？題目要求咧就係2加2嘅2次，一路加到係2嘅9次。冇錯啦，係啦，係啦，呢度留咗個1嘅係。好啦，咁喺條題目嗰度，我點樣可以將呢個答案咧去滿足翻上面嗰個假設咧？第一個步驟梗係要抽個2出嚟先。係啦，兩邊都有個1喺度先做得到噶嘛。係啦，一路去到咧2嘅8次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就可以將佢代翻落去啦，就係2嘅8加1次就揀翻1，所以答案咧等於2嘅9次減1啦，係咪好簡單咧？係啦，睇到咪簡單啦。知你哋做到嘅。好啦，咁而家咧第15題都做埋咯喎，第15題做埋啦。咁我哋而家試一題咧得意啲嘅題目，其實係唔使計數嘅。大家試下做第18題啦。我今次俾短啲時間大家，我俾好啦，我俾30秒大家。好，而家試下。好，停。好啦，咁你題目問啲咩嘢咧？P 減 Q over R 乘翻 T over S， 咁俾一個 value 我哋啦。咁咧要點樣乘法咧先至可以乘大2倍啊？呢個分咗兩嚿嘅，第一嚿咧係 P 減 Q over R， 第二嚿咧係 T over S， 係啦。咁最明顯啊，梗係乘個 t 啦，因為當 t 咧變做2t 嘅時候咧，
咁成個數咪會增大2倍咯。呢啲白痴題目嚟嘅，唔知點解同大家做咗一條，好啦，唔好理啦，做第19條啦。呢條堅係難嘅呢條，係啦。咁啊俾咗2個條件喎，一個咧係 x 加1 over x 等於 k 啦，另一個係 x 大過1啦。咁咧佢要求我哋 x 減翻1 over x 會係啲咩咧？嗱，呢個咧有啲牽涉大家2個條件都要用晒佢嘅先至做得到。同樣啦，俾2分鐘大家，而家開始。數翻題目出嚟先。搞掂啊？等緊嘅2分鐘。咁你而家錄緊嘅？係啊，錄緊嘅。咁啊，我收唔收到我啲聲音咧？收到㗎。咁勁？冇所謂啦。你就真冇啊？點解啲答案咁多人性化？唔夠人性，你使唔使睇下有人性化？我係監呢場，呢度都阿心咁樣，唔係覺得 OK 難啦。人性化冇喺度，人性化咪自己做咯。幾好玩啊！呢個好蠢，點解咯？啲男嘅好蠢，好簡單啊，好蠢。啲男嘅即係出版商做啲好蠢。啲學生又好蠢。錄咗音㗎喎。嚇？都有啲精嘅，間唔中。Linear programming。仲有30秒啫。點咩嘢？點解會有啲咁嘅數？好啦，啱啱就夠鐘啦，唔知大家做成點樣呢？嗱，我相信好多同學仔咧，應該都揾到個答案出嚟嘅。佢會寫咗做 B 啦，係咪啊？揀咗 B 啦，係啦，應該都唔會揀 D 或者 C 嘅，係啦，係啦。揀 A 會唔會呢？可能一部分人，但係咧答案咧真係 A 嚟嘅。咦？點解唔係 D 呢？咁我哋一齊去探討下咯。好，而家攞落去先，畫翻條間出嚟，抄翻條題目，就係 x 加1 over x 等於 k，and 呢 x 大過1。咁啊，大家嘅做法好自然啦，就會將呢個 x 加1 over x 呢 square 咗先，係啦。咁咧先至有啲嘢睇啊嘛，咁咧就會變咗做 x 加2加1 over x square 等於 k square。將佢調一調位咧，就會係 x 加撈不在 x square 加翻1 over x square 咧，就會等於 k square 減2。好啦，呢個係我哋所揾到嘅約定嚟嘅。好啦，咁啊作落去咯喎，佢就問我哋1。係啦，1減1 over x 係乜嘢啊嘛？我哋首先就係將佢 square 咗先啦，就變咗 x 減2再減翻1 over x 嘅 square。係啦，呢一 part 大家應該都冇問題嘅，係加嚟嘅 ，sorry 係啦。咁啊，照呢度抄翻落去啦，就變咗做 k 嘅 square 減2，再減翻2，就會等於 k square 減4啦。咁答案就呼之欲出噶啦喎。好啦。咁而家呢個咧係 x 減1 over x 啊嘛，咁啊將兩邊咧都 take 翻個 square root，咁會出加減。好啦，同學仔就以為係 B 啦，就兩個都係，其實就錯嘅，咁你就豬咗啦。咁啊豬喺邊度咧？
因為我同大家講咗要兩個條